啦，嗱開波啦，咁啊白衫黑褲咧右攻左就係拔萃男書院，咁啊至於黃衫白褲左攻右咧就係英華書院。嗱而家攞波呢個要留意啦，趙正宇。咁啊好多唔同嘅報道啊，甚或乎咧一啲嘅網上啊等等啦報道啦，都係 focus 喺佢身上啊，可以睇睇佢嘅球技。咁啊而家講緊係聽港超有出場㗎嚇，咁啊好多唔少嘅港超球員喎，阿迪嚇。係啊，咁你話講拔萃嚟講啦，咁啊趙正宇啦，咁啊佢啊代表緊即係標準流浪啦。其實如果講全部嚟講，佢出場最多㗎啦，咁啊差唔多都有成10場㗎啦嚇。咁啊青英杯啊，加埋所有嘅賽事，咁啊睇下今日表現如何啦。咁啊以佢嚟講啦，亦都暫時喺呢個嘅比賽當中咧入咗2球波㗎啦，已經嚇。咁啊另外亦都其實除咗佢之外啦，咁啊另外仲有位就叫做麥嘉倫啦，今日暫列係後備門將。咁啊佢就踢東方啊，咁啊係亦都曾經喺青英杯上陣嘅，不過今日就暫列後備先。好啦，咁啊見到呢度就壓到上嚟啊，見到英華方面，因為咧英華就黃衫啦，黃衫白褲總有就係佢哋啦。咁啊白衫黑褲咧就係右攻左嘅咧就係拔萃，拔萃男書院啊。好啦，咁啊加球抌落嚟，呢度一控甩甩地腳喎，撞翻後呢度，結果第一時間一回嘅時候點樣轉個方向唔錯喎。好啦，去右手邊，咪見到就黃子傑啊想去嘅，咁但係俾人逼翻又焗住又回後先，結果都係要回㗎啦，因為前面冇人俾啊嘛。好啦，一路拖住波，要冇玩翻落嚟，轉過嚟中間呢個位置，見到咧就詹浩津啊，咁啊今日佢就喺中間嘅位置咧就拍住啊陳成津。咁啊，陳成津啊，你見佢着個9號仔啦，咁啊，我諗佢即係應該就即係叫做之前都講過啦，佢有成5個入球，咁可能咧佢都係踢即係唔同嘅位置都可以啊。今日咧就可能啊，馮 Sir 就去到決賽嘅情況，穩陣啲先啦，擺翻個即係叫做喺球隊當中較好、較有經驗嘅球員，咪喺後邊鎮一鎮住先。咁睇下咧，佢較後嘅時間會唔會有機會往翻前啲啦？頭先你見佢攞翻個波，中場做嗰2下係幾好㗎嚇。好啦，呢個波放個直線上去，想俾呢邊哨啦，俾黃子傑哨嘅，但係就即係呢個波大力咗啲啦嚇。咁啊，你見到現場好好氣氛啦，因為咁啱又今日星期6啦，唔使話真係返學啦。咁啊，兩邊嘅打氣團隊，咁啊大家都知道啦，啊英華又好，拔萃又好咧，嗰個打氣團隊嘅聲浪咧好犀利㗎嚇。咁啊，我哋現場都聽到氣氛真係一流，喺蒲崗專道公園嘅人造草足球場呢一度啊。咁啊，今日亦都天氣好啊，冇落雨啊，朝頭早可能有少少雨粉，但係 OK 啊，而家現場好好嘅。咁啊，睇下呢邊啊，英華嘅攻勢啊嚇，咁啊見到咧就10號仔，咁啊余正偉咧前面擸咗波，咁啊爭少少就繼續攞到，但係屬於咧就拔萃嘅教球。哇！呢邊咧就有一個後腳黃日軒，咁啊但係攞唔到啊，贏咗啦。咁啊呢下咧就大家鬥攞波，中間10號仔，咁啊謝顯圖，人仔細細啊，比較細粒啲，但係 OK 啊，身位得住咗先，俾翻後邊許兆忠，再轉邊，係啦，咁啊見到黃濤林啊。哇！著住個9號踢個中堅啊！呢位踢晉峰嘅中5學生啊，咁啊都有港超出場㗎嚇，無論係精英杯啦，都係即係喺而家我哋睇到呢度場上22人呢，都係經驗較為好，同埋咧多係大賽經驗嘅球員啦。好啦，呢下傳失咗，中間一路哨啦，呢度英華。好啦，鄧當國一路推，望住左邊攞就攞到啦，睇下順勢就射埋啦。咁啊打笪地之後咧，門將就接實。個射波應該林柏賢嚟㗎。88號嘅林柏賢俾到咧呢邊嘅門將梁曉陽就沒收咗。咁啊呢個波咧推到成順啦嚇，都射得唔錯㗎嚇，其實嚇。咁啊所以咧亦都就呢個門將喺呢一方面咧，亦都就梁曉陽啊，咁啊佢亦都要攞落地啦。咁啊梁曉陽咧都係雖然係中4啫噃，咁但係咧佢喺甲組嘅海景咧都係踢緊甲組㗎。好，呢個嘗試到個過頭，咁啊頭先都講到啦，咁啊陳成津啊，咁啊呢位個隊長今日而家就去到最前嘅位置踢個前鋒㗎啦。咁啊見到咧24號另外一位啦，黃日軒啊，咁啊都叫做而家見到常喺前面逼搶㗎啦。咪都就喺陳成津附近啦嚇幫手。咁啊至於頭先講咧就9號嘅黃濤林啊，咁啊鎮守住喺後邊嘅位置，咪就進攻啊。咁啊頭先睇佢用翻個波都幾好啊，推上嚟啊，各方面個情況都幾好。
嗱，而家暫時嚟講，射波首先有嘅咧就屬於英華書院啦，咁因為